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天 Sky。咁今次咧，我哋玩 Minecraft 啦。咁喺玩 Minecraft 之前咧，就俾嗰個 WeChat 嘅我嘅 WeChat 嘅 ID 俾大家，係啦。咁我 WeChat ID 咧就係呢個啦。咁係啦，其實中間呢個JASOMTI 啦，其實 TI 後面仲有個 M 係單 M 嚟嘅 team 啦，係啦，Jason Team 嘅。之後後面就係709394，係啦，英文字全部都係大家嚟嘅喎。咁如果睇完字嘅話，可以去翻回推翻之前，然後再撳暫停，係啦。有意願想 at 我嘅人係啦，就暫停翻，然後睇翻就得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入翻正題先。其實我今次原本係嚟大家介紹一下呢個毛嘅一個模組介紹啊，係啦。咁我開個新嘅世界俾大家視頻俾大家睇啲毛啦。咁我聽有個朋友話咧，將個世界個種子賣得到最大數9嘅話咧，9好9，係啊，好多個9。然後咧就喺手機版裏面喺手機版裏面嘅世界咧，就變到好似電腦版裏邊巨大化世界咁樣啦。個地形好複雜啦，係咯。我唔知係咪，但係我聽朋友講就應該係啦。我哋撈一撈先。咁大家見到我今次就呢支拍片咧，個技術都算提高咗嘅，係啦，我都 OK，都算係提高咗嘅。其實冇變化啫，差唔多啫嘛。反而啲山都唔見咗。呢個朋友係朋友損友，我。好啦，我俾大家睇下啦。大家見到呢個啦，呢個就係一個好無聊嘅99世界，係啦。然後開個第3視像嚟睇。係啦，你好奇怪點解個身形變咗咁樣？其實我之前下咗個 skin 係一個喺寵物小精靈裏邊嘅主角小智嘅 skin 啦。咁大家如果唔知邊個小智嘅話咧，係啦，你上網查下寵物小精靈小智，自然會有噶啦。而家換翻正題去介紹下毛啦。咁我裝個毛咧，其實就好多嘅都係有呢個友善怪物毛啦、大蜘蛛毛啦、無限戰戰斧毛係啦，戰斧毛極限模式啦。其實極限模式呢個我唔知點用，好似幾乎好用。我知點解啦。極限模式呢個咧就你開咗嘅話咧，因為我而家刪咗佢啦，因為我覺得佢冇乜用咁啊，都唔係幾好。喺極限模式咧，你一開始咧唔係俾你揀極限模式嘅，佢一開始咧你撳個生存啦，當你生存死咗之後咧，佢就冇再俾你復活噶啦。你無論點撳嗰個呢個 YOLO 呢個掣，佢將嗰個重新變咗做呢個 YOLO 呢個極限模式呢個掣。你點樣撳呢個掣，你都翻生唔到，只可以翻標題畫面嗰度啦。係咯，呢個就極限模式啦。咁當初都唔明，我都係啱先明嘅啫。然後死亡時補翻物品啦，你都知噶啦，爬牆毛啦。咁你知爬牆毛就係好似可以喺冇樓梯嘅個狀態下就爬上去啦。我陣間示範俾大家睇嘅。然後呢個索尼呢個咩模式，其實就呢個就真係唔知佢有咩用啦。咁大家如果係各位觀眾，如果知道佢有咩用嘅話咧，就喺我嘅 WeChat 度 at 咗我先，然後再喺 WeChat 上面同我講得噶啦。咁有可能到時候你有機會同我一齊拍片都唔奇噶，係啦。好嘅就呢個，仲有一個行走咁快毛啦，即係你行嘅速度咧就會好似飛緊嘅速度咁，喺創造嗰度係好快。最超級跳躍Super Jump， 一跳咧可以跳大概3格度啦，係咯。如果冇記錯係3格嘅，咁其他嗰啲你都知噶啦，係咯。咁而家大家俾大家睇啦，係啦。
口齒不清嗰啲，唔知點解。嗱睇下，嗱首先我行得咁快啦，係啦，跑緊啊喺度，好似飛行模式裏面跑咁緊啦。哇！全能運動選手，好叻啊！好叻！搏殺喎！係啦，就好似嗰啲咩啊，電腦上面嗰啲跑酷嗰啲遊戲咁。最衰冇閃低啦，要買更加遲。係啦，其實我套圖片都係用廣東話講，不過有時候我用普通話，係咯，為咗適應大家，唔單止係廣東人可以睇到呢啲片啦，就連其他外國嗰啲台灣嗰啲都可以睇到啦，係咯，內地啊應該係。咁大家可能都唔止睇我個片啦，或者都會睇下其他更加有名嘅實況主拍得更加好嗰啲實況主啦。咁其他實況主大家都，我認為係咋，其實佢基本上都係啦，係啦。咁我覺得係一個真真正正一個好好實況主咧，就有冇秋風啦，係啦，你拍嘅片真係好好，我都有睇。係啦，然後就有金月啦，金月係啦，佢啱啱兩個都係啦，台灣人嚟嘅，都係台灣拍片嘅，佢兩個都拍得好好啦，仲有小白啦，係啦，小白就係係咯，小白佢小白點講好咧？佢好似係話應該話玩遊戲玩得好盡力啊，係啦，玩遊戲玩得好盡力，即係無論點樣都將你做到最好咯。咁啊技術都唔錯。我以前都睇佢片，係咯。好啦，而家講翻正題啦，係個爬牆啦。而家爬牆模就好似咁樣啦。奇怪。爬牆模唔通我 delete 咗？係我唔想 delete 咗個爬牆模，再開翻先係啦 ，OK 啦，咁大家睇下啦，係啦，我就冇留喺個狀態下就跑上去啦。咁佢個特點就係你空中跌落嚟咧，其實個時間好似即係你跌落嗰時間會慢咗好多嘅，係啦。一個好高嘅地方咁樣啦，咁跌落咧會超級慢，但唔知點解喎，耶！遲啲可以裝個天使 skin， 係啦，因為我唔知點解，好似係因為換咗個材質定係唔知點樣就係咯，嗰個就變咗啦，係個 skin 變咗。如果你冇裝任何模嘅話，其實個 skin 會變翻原狀。所以呢 skin 咧同埋呢個模係唔可以共存。之後仲有大蜘蛛模啦，大蜘蛛模就係咯，比普通蜘蛛大，好似大2倍到啦。咁大家可以幻想一下，我大個可以整俾你睇嘅個樣都，咁樣個大個就係好似咁樣啦。點解冇咗綠色嘅黐線？係啦，咁樣一個，我開翻做，係啦呢個模式。大個就咁大度啦。嗱個身啊，唔計腳頭嗰啲，個身就咁大啦，我應該好犀利啦。之後仲有係咯，有線怪物啦，即係啲怪物唔會主動向你發動攻擊嘅，但係如果你打佢，佢就打翻你。仲有無限戰斧，你都知㗎啦。咁無限戰斧就係咯，你冇箭都可以狂射啲箭出嚟咯，好似喺電腦版裏邊附咗魔嘅無限咁樣。然後其實個模都唔止呢啲嘅，死亡時爆保留嗰啲寶貝物品大家都知㗎啦，我唔使解釋㗎啦。即係仲有呢啲其他嘅模啦，其實呢啲模有啲都幾有趣嘅，但係又唔係個個都有用喎。我記得有一個模好似叫做Me and Me 係啦，呢個呢個啦 Me and Me 模Me and Me 模好似幾有趣，我試下先。咁Me and Me模咧就可以好似電腦版裏面打指令啦，咁呢個
然後等我打斜啦，電腦版都係咁樣噶啦。打斜之後就係啦，打斜之後就一先冇記錯應該係咁樣。係啦。有錯誤嘅話，唔理啦。哦呀，嗱變咗出嚟啦，係啦。誒，點解係？Iron Man！Oh my gosh！Iron Man！Iron Man 啦！哇！知有 Iron Man 噶？講笑啫。其實係因為我整錯咗。我原本係小字模，小字 skin， 但係之後就換咗個 Ant-Man skin， 好有型。如果你手機裏邊裝咗模咧，其他生物都會照樣有呢啲效應嘅。記得有一次好恐怖嘅事件就係我裝咗個爆炸弓箭模啦，你射啲箭出去會爆炸嘅。之後我遇到個弓箭手啦，佢望到我，因為我裝咗有線怪物模啊嘛，咁我就唔小心打咗一下，好似咁樣打咗一拳之後，佢會講嘢，之後會死咗。其實呢個只係將隻牛，係咯，大家見到啦，佢就將隻牛變咗我呢個樣咁解啫，冇乜分別嘅啫。係咁嘅整體。就有隻弓箭手啦，小我射咗隻箭，冇射中我，我以為好好彩啦，只嘣一聲爆炸，然後發覺後面爛晒，之後我先醒起原來我裝咗個無限裝咗個爆炸弓箭模，係啦，好啦，咁基本上今日嘅模組都係啦，介紹到呢度啦，係啦，咁大家我都同大家講咗我嘅微信嘅 WeChat 噶啦，咁大家有意同我 at 我嘅話就係咯，可以用翻喺呢啲片一開始嗰個 ID 啦，係啦，我一陣間都再播多次嘅，係啦，我俾大家睇一次先，再睇多次先，係啦，就係呢個啦，好，大家記住啦，TI 後面加翻個 N 單 N 係大家嚟嘅，英文字都係大家噶啦，係大家嘅 JASONTIN 709394係啦，好，咁我哋今次嘅片就拍到呢度啦。咁如果想訂閱個片呢，就諗喺右下方嘅訂閱；如果中意個片呢，就喺左下方撳喜歡。好，咁今次我哋嘅片就拍到呢度啦。好啦，OK 啦。總係覺得個 ID 有啲好嘢啦，都係好啦。今次我哋嘅片就拍到呢度啦。好啦，拜拜。